但係老實講入邊可以 keep 到咁新淨嘅單位咧，都唔超過3套。呢啲聲音就唔係空過嘅。所以佢當時呢啲瓷磚全部都係黐到非常好㗎，全屋所有呢個房間嘅地板咧就全部咧佢都係打咗蠟，包括呢個門大家可以睇到全部都係打咗蠟嘅，所以都係睇起嚟非常新淨嘅。Hello， 大家好，我係阿德，今日咧就到咗惠州十里銀灘碧桂園2期新臨海南區呢邊，同大家分享一個比較奇離嘅三房單位。呢間單位入邊咧，業主都係花咗啲心機去佈置噶，入邊好多細節方面，業主都係做到非常好噶。2期新臨海呢邊咧，其實尤其係南區呢邊整體嘅環境係 OK 噶，佢小區嘅綠化率咧都係比較高噶，呢邊係比較靠山而建噶，所以佢整體呢個空氣都係比較清新嘅，而且咧呢邊整體嚟講就比較清靜少少。咁如果你哋要揾翻一個單位用嚟度假或者係養老，其實新臨海都係可以考慮噶，而且最緊要佢嘅價錢係比較平。當然啦，可能佢生活配套方面會差少少，呢啲都係見仁見智啦。但我哋而家最緊要就係嗱聲上去睇下呢間單位入邊到底係點樣噶，我哋先睇啦。好啦，我哋而家做到呢間單位啦。阿凡達今日同大家重點推介呢間單位，其實原因都係非常簡單，就係因為佢入邊係 keep 到非常新淨噶，後期入手基本就唔使點樣去執佢，唔使煩噶。咁如果你哋係比較中意我哋2期新臨海呢個環境係比較清淨噶，而且咧你哋係要揾翻一間入邊係比較奇離嘅單位，呢間單位大家就可以重點留意一下。目前咧我哋新臨海佢係15年交樓噶，咁佢而家最賣3房單位嘅數量係非常多噶，但係老實講入邊可以 keep 到咁新淨嘅單位咧都唔超過3套所以我今日先嗱聲過嚟同大家分享噶。間屋房產證嘅建築面積就係78平方嘅，係3房2廳1衛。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呢種戶型嘅設計入面咧就係做翻呢個入戶花園嘅。咁呢種設計都係比較好嘅，因為大家就多咗好多呢個收納嘅空間可以利用起來噶，可以放啲呢個生活嘅雜物啦，或者呢一排你哋到時都可以放一個鞋櫃都冇咩問題，可以自己設計安排噶。咁過嚟比較好嘅就係呢邊，我哋可以睇到業主都係自己後期做埋呢個風窗啦，咁樣呢就比較安全，而且可以防塵遮風擋雨。仲有咧，大家可以睇到就係佢呢個玻璃我都係睇咗係用翻呢個磨砂噶，咁樣有咩好處咧？第一就係佢呢個透光度又係 OK， 跟住咧又有呢個私隱度噶就唔係嗰種透明嗰種玻璃，嗰種玻璃個私隱度就比較差少少噶。呢間單位因為業主佢攞過嚟就係用嚟度假噶，一年到頭其實佢係好少過嚟噶。夾埋咧都唔到1個星期嘅時間，佢每次過嚟咧都係住1-2日就翻去噶。咁佢平時過嚟咧，基本自己喺屋企係冇煮食噶，所以佢到而家個燃氣咧都仲未系統安裝。咁本身咧燃氣表就可以裝翻呢個位置噶。咁到時你哋過咗戶攞咗新嘅房產證，我哋可以帶你去燃氣公司補裝就 OK 噶。有師傅上門安裝非常方便。呢間單位都係70年產權係住宅噶，所以佢都係可以天然氣入戶。仲有咧就係呢個位置，大家可以睇到熱水器業主都係裝埋噶，直接可以用。佢呢個熱水器就係用電唔係用燃氣噶，但係你都唔會佔用空間，因為佢係裝埋呢個上面噶，大家可以睇到呢啲全部都係細節嚟噶我哋而家就過嚟睇下佢入邊啦。咁呢個單位咧，我哋可以睇到廚房呢個位置有個地方就係業主係重新改造過噶，就係呢邊本身發展商交付嗰陣咧，佢呢個廚房係用翻一個趟門嘅設計噶，咁佢都係拆咗佢變成一個開放式嘅廚房都係 OK 噶，因為佢平時喺呢邊咧佢係冇煮食噶，所以都冇油煙，而且咧如果係做翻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咁成個廳入邊個透光度咧就係比較好，因為我哋可以睇到佢廚房都係明廚設計，呢邊都係有窗嚟噶，而且咧呢個窗戶入邊呢啲窗花全部都係業主後期自己加裝噶，就比較安全噶。咁你可以睇到啦，呢個櫥櫃抽油煙機就全部都係發展商嘅交標贈送。呢個抽油煙機大家可以睇到係完全冇油漬嘅，佢喺呢邊係從來冇煮食噶咁後期你哋可以買翻一個爐頭，
到時咧大家可以睇到呢邊落條口過嚟就係 OK 噶，可以明火煮食都係非常方便噶。咁雪櫃咧業主都買翻嚟，但係基本都係冇用，可以打開嚟俾大家睇下，入邊都係非常新淨噶啊，而且唔會話污糟，直接就可以留低繼續用啊，質素都 OK 噶，係呢個牌子康佳嚟噶。咁我哋而家就出嚟睇下呢個廳啦。咁廚房出嚟咧，呢邊就係佢嘅飯廳位啦。飯廳位空間就唔係話好闊落，咁業主都係放咗一個4人位嘅餐台噶。咁佢頭頂呢個燈咧都係後期換咗噶，都係換翻呢個氛圍燈，呢個燈泡其實都幾好睇噶。咁成個廳入邊咧，我個人覺得佢做到最好嘅一個加分項咧，就係成個廳入邊大家可以睇到牆身天花都係 keep 到非常新淨啊。因為咧大家可以睇到就係佢呢啲牆身，包括房間入邊全部咧，佢全屋都係由翻呢個藝術漆嚟嘅，係重新裝修過噶。咁樣咧佢就可以防潮濕，而且唔會話甩皮甩灰開裂所以係非常新淨嘅。後期你哋入手就唔使點樣去執佢，叫個姐姐過嚟教下清潔就可以。呢個點咧就係業主做到非常好嘅，都要同佢讚一讚嘅地方。咁過嚟咧就係家電家私方面成個廳咧就係冇冷氣機，包括房間都係冇噶。你哋到時就係家電方面買到4部冷氣機翻嚟就 OK， 就差唔多係12,000左右就可以搞掂，其他全部都係有噶。咁電視機就配埋啦，size 都 OK 噶。而且咧喺家私方面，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電視櫃咧，佢當時都係定製翻嚟噶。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個高度比我哋平時嗰啲電視櫃個高度咧就會高翻少少，咁樣佢下面就可以做呢一排櫃桶噶。入邊就多咗好多呢個儲物嘅空間噶，呢啲都係細節嚟噶。咁 sofa 大家可以睇到就係3人位噶，再加埋一個貴妃椅。呢張 sofa 咧我都係檢查咗，第一咧就係非常新淨咁第二咧就係佢質素都唔錯咁全部留低繼續用都係 OK 噶。呢個咧都係比較好嘅地方咁窗簾咧我哋可以睇到咁業主都係裝埋噶，而且呢間單位都係非常光猛嘅，因為佢坐向係朝西，而且係中高樓層，總層高係30層，呢間單位咧就係17樓噶。我哋而家就一齊出嚟睇下佢露台個 view， 咁佢露台個景觀大家可以睇到係 OK 嘅，啱啱好佢露台正中間就係望翻我哋自己屋苑呢個中心花園嚟噶，前面呢一排就全部都係綠油油嘅，呢個綠色景觀 OK 噶。跟住咧大家可以睇到就係中間前面少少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小區嘅出入口啦，然之後由呢個單位落樓步行差唔多咧就係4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嗰個出入口。咁由嗰個出入口出去過咗對面馬路就係我哋新樓去北區嗰個公交站台，由嗰度你哋直接就可以搭呢個碧桂園嘅京橋巴士，就可以分到呢個深圳嘅蓮塘或者係羅湖。咁如果你哋翻嚟咧，就係我哋新樓喺南區呢一邊咧，都係有公交站台直接落車就 OK 噶，所以其實搭車方面就係非常方便噶，大家都唔使擔心噶。咁我哋而家就過嚟睇下佢房間。呢個三房單位咧，佢總共就得一個衛生間，但係咧完全都係夠用噶。大家可以睇到佢入邊呢個空間都係比較闊落嘅，即係入邊都有一個獨立嘅沖涼房，可以做到乾濕分離。其實呢啲都唔係佢最重點嘅地方。呢個衛生間入邊，我啱先係檢查咗，呢個師傅嘅手工係 OK 嘅。大家可以睇到呢啲聲音就唔係空過骨。所以佢當時呢啲瓷磚全部都係黐到非常好噶。咁如果呢啲瓷磚佢手工係比較差噶，大家可以睇到呢邊係沖涼房嚟噶，時間長咧就會滲水過去旁邊嗰個房間噶。咁旁邊個房間嗰啲牆身全部就會甩皮甩血噶，呢個就唔會做到非常好噶。過嚟咧，我哋就睇下佢呢個中房。咁呢個中房咧，大家可以睇到入邊咧就係非常光猛噶，佢坐向咧就係朝東，前次都可以俾個鏡頭咁大家可以睇到佢都係可以望翻呢個山景啦，同埋下面呢個田園景觀噶 ，OK 噶。就話唯一比較差少少就係地面有騎樓，個私隱度會差少少。入邊大家可以睇到呢啲牆身全部都係有咗呢個藝術漆，係非常新淨噶 ，OK 噶。咁過嚟我哋再睇下佢旁邊呢個最細嘅房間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房間入邊咧亦都係放咗一個簡易式嘅米二嘅床噶，呢個要唔要都係 OK 噶。但係咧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地板全部都會反光噶。好似一塊鏡咁樣嘅，因為咧佢全屋所有呢個房間嘅地板咧就全部咧佢都係打咗蠟，包括呢個門大家可以睇到全部都係打咗蠟嘅所以都係睇起嚟非常新淨嘅，所以業主都係花咗心機佢呢個單位唔錯噶咁呢邊嘅坐向咧就係朝西，個景咧就同個露台係一樣噶我哋而家就最後睇下佢主人房。咁主人房空間就比較闊落入門呢個位置業主空間都利用到比較好，就係放咗一個衣櫃分類噶跟住咧入邊我哋可以睇到就放咗一張米半嘅雙人床，呢張床咧都係非常新淨嘅。咁呢張木架床留低繼續用都冇咩問題啦
而且佢呢個主人房大家可以睇到都係全景落地窗嚟㗎，就透光度比較好，跟住咧亦都係望翻下面呢個屋苑中心花園嚟個景觀都係非常靚仔㗎。咁唯一咧就係到時你哋喺呢個位置，大家睇到亦都係裝咗呢個風扇啦。因為我哋老實講呢個單位咧坐向係潮西㗎，咁肯定要裝翻一個冷氣機先係 OK 㗎啊。到時就換咗佢就可以，因為而家冷氣機都唔係話好貴其他就冇咩問題keep 到都係非常新淨、非常企理呢個單位入到個感覺咧都係非常親身、非常好㗎啊。咁而家就全部同大家介紹完啦，接落嚟阿發達就俾多一次鏡頭，大家可以睇多一次，睇完之後我就幫大家重點總結呢間單位啲細節，以及而家住買嘅價錢係幾多，我哋先睇樓。OK，咁而家展示鏡頭大家就全部都係睇完啦。咁接落嚟阿發達幫大家重點總結呢間單位啲細節。咁呢間單位咧後期你需要大家即係去執佢嘅地方唔係非常多㗎。唯一咧就係出面露台呢個頂，大家可以睇到呢一排咧係有少少甩皮甩灰㗎，有啲開裂。咁到時咧就係叫個師傅過嚟全部鏟咗佢，仲係重新批灰，跟住油分油漆就 OK， 好細嘅問題。因為大家可以睇到佢入邊咧就係 keep 到非常新淨㗎，全屋全部都係有咗呢個藝術漆㗎，包括房間所以後期就唔使點樣去執佢㗎。咁第二方面就係呢間單位喺家電家私方面整體嚟講算係比較齊㗎。咁主要咧就係家電方面，到時我哋要廳啦同埋3個房間買到4部冷氣機翻嚟，然之後咧就買到一個洗衣機翻嚟就 OK 㗎，加埋就係15蚊左右就可以搞掂㗎，成本都唔係非常高㗎。咁其他就全部都可以留低繼續用㗎。咁過嚟咧就係呢間單位產權方面大家都唔使擔心，因為業主佢房產證紅本係最首㗎，直接就可以過戶呢方面就冇風險。最後咧就係呢間單位而家轉賣個價錢咧就係30萬，留低全屋所有嘅家電家私性價比係 OK 㗎，因為啱先講咗啦，成個二期新南海呢邊目前在賣3房單位keep 到咁新淨嘅單位都冇超過3套所以呢個單位你哋係可以重點留意一下。當然啦，有個前提嘅條件咧，就係你哋要接受到佢呢個坐向，因為佢坐向係朝西㗎即係陽光會比較充足，但係你可能就會比較熱少少。但係如果到時你度廳或者係房間全部裝到呢個冷氣機，咁夏天其實唔理咩朝向㗎，到時都要開呢個冷氣機。開咗之後大家都係一樣㗎OK 㗎，其實呢個單位。咁如果大家仲有咩唔清楚，都後台嗰度微信掃碼啦，或者係 WhatsApp 聯繫阿發達。咁如果要睇其他單位，咁都可以聯繫我，我都可以 send 其他資料俾大家睇㗎。今期咧就暫時同大家講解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